使俾埋頂帽啊！影下啲相先，唔使。幫我睇地圖啊！係咩地圖？哇！咩？變晒喎！係咩地圖？睇下你頭先嗰個地，我冇晒喎。必須，我咪俾咗幅相你睇地圖嘅。不過同埋有條 link 咧係講呢啲係咩嚟嘅？你幫我睇呢幅圖係咩嚟嘅呢條 link 個 ？WhatsApp。我知 WhatsApp，但係未開到喎。私人連線係咪㗎？開唔開啊？可能會偽裝啊嘛。唔好搞，唔好搞佢。趁 Q app 再嚟多次。你係咪開過嚟睇過㗎？開嗰個。都係私人連線喎。哎呀，都咁鬼難啊！我咪就問你撳唔撳咯？呢個位啊？係啊，咪就呢個位咯。入啦，喺而家。可能有黑客喎。你係咪撳過去㗎？真係。我入過去㗎，唔係幅圖點 cap 出嚟啊？點撳啊？咁唔好撳啦，唔好入啦，係唔好入。關閉。到訪此站。邵氏片場。呢一個位係咩嚟嘅？打晒拉筋先。冇呢幅，冇頭先你講嗰個喎。呢度已經係咩嚟嘅？冇影到。冇咁衰啊！拆 Q 晒。信號弱啊！一路都係啦，係。有冇開啊？係咪要打直啊？調整天線，我試下幫你調整。OK。都係唔得。OK，得。冇晒喎，拆晒喎，似乎。你睇唔睇到嗰張地圖啊？睇到張地圖做咩？我咪俾咗張地圖你嘅。我只係睇到啊，做咩咁？係咪有一紮嘢喺中間嘅？正常。邵氏大樓2號宿舍，邵氏大樓喺呢度。邵氏大樓嘅嗰邊嘅方向係應該有一紮嘢嘅，咩錄影廠啊，但係佢唔關事喎，應該係好多座標定喎，係咪啲標定冇晒啊？咪就呢個成大個地盤咯。哦，拆晒咯咁。佢本身之前嗰度係錄影廠、1廠、2廠。有一嚿嘢咯。喺正邵氏嘅後邊嘅喎。嚇？喺邵氏嘅後邊。咪就係依得嚟睇，依嚿嘢係咩嚟嘅咧？冇人㗎啦，呢啲睇嚟。拉筋先。我見到泳池，別墅呢度。